因為你已經因信承耶穌基督在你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宰，並且接着浸禮見證與神同死同埋進同復活，現在就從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洗。阿門。既然你經願意嘅話，我就為你舉行呢個嘅孩童奉獻禮。多謝你嘅恩典，因為你嘅慈愛、你嘅揀選、你嘅救贖，以至到我哋今日能夠聚首一堂，去見證咧3位嘅受浸嘅肢體，佢哋與主立約。仲有呢個係一個好歡喜快樂嘅日子，連天上嘅天軍天使咧都一同嘅歡呼歌頌你嘅作為、你嘅恩典。信係因為我哋相信上帝係創造諸世界嘅，信係因為我哋知道尋求佢嘅人能夠得到神俾我哋嘅賞賜。你們是否願意依照聖經嘅智慧發展嘅經歷，逐漸教訓佢明白主嘅道理，領導佢祈禱、聽訓讀經？你們是否願意到適當嘅時候幫助佢預備領受水禮、得領聖餐，正式成為教會嘅會友？劉國仁，我奉聖父、聖子嘅名為你禱告，因為你嘅父母將你奉獻俾天主，亦都承諾將佢喺一路成長裏面，直至到你成長嘅時候、成人嘅時候接受呢個聖禮。願主幫助你嘅父母，都幫助喺主裏面成長。奉我主耶穌名祈求，阿門。重要嘅，佢哋先要訓練佢成為一個認識耶穌基督嘅人，帶佢返教會學習聖經，佢哋都教佢聖經嘅真理。我哋奉主嘅名，求你祝福佢哋，俾能力佢夫婦嚟到教養呢個孩子，道路也不偏離。奉我主耶穌名祈求，阿門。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禱告，因着你嘅父母將你奉獻喺耶穌基督嘅面前，我哋祈求耶穌基督祝福你嘅幸福，有活潑嘅靈性、身體嘅健康，去栽培你成為上帝天國嘅子民，直至到一天，當你成長嘅時候，你歸向耶穌基督，使到你接受聖嘅聖禮嘅時候，如此榮耀頌讚都歸於天父上帝。聖洗禮十分重要嘅。聖洗禮係一個信徒喺眾人面前公開承認耶穌基督與教會聯合成為一份子嘅行動。我哋而家就請到佢哋3位嚟到接受呢個領信。朱培恩，你已經接受耶穌基督為你個救主與生命嘅主嗎？你願意一生跟隨主並侍奉佢嗎？我願意。你已否接受？你已接受耶穌基督為你個救主與生命嘅主嗎？你願一生跟隨主並侍奉主嗎？你睇上，你已接受耶穌基督為你個救主與生命嘅主，係嗎？係啦。
你願一生跟隨主定侍奉主嗎？主我何寶貴，請觀看到。